同學嚟到2025年嘅第3條選擇題啦。咁第3條選擇題咧，佢就係一條你當如果係中文嘅同學咧，就會係一條變分嘅數學題嚟嘅，類似啦。咁其實如果係英文嘅同學咧，應該都比較少接觸嘅。我相信英文學校比較少做呢種題目嘅。咁如果我而家講一講個題目先。咁如果係一個正圓柱體啦，即係其實一個圓柱體啦，就係佢個底嘅半徑咧，如果多咗30%，然之後佢個高度又減少30%啦。咁其實佢個體積最後會多咗定少咗咧？其實就係問啦。咁如果英文嘅同學，我相信呢條題目嘅理解上應該唔難嘅，咁我就唔讀啦。咁但係點做咧？咁我哋首先就要寫翻，如果我哋乜都唔搞嘅時候，咁圓柱體究竟個體積，即係佢個 volume of the cylinder， 咁樣呢個體積究竟公式係乜嘢咧？咁體積咧，我哋記住所有嘅體積啦，都係 V 咧，都係會等於。如果我哋中文嘅同學咧，其實就係永遠記住，只要係體積就會係底面積乘高嘅，一定㗎啦。所有圖形都係嘅。如果係柱體類嘅嘢，柱體類即係圓柱體啊，什麼三角柱體啊，咩嗰啲長方體啊，全部都係咁樣嘅。咁如果英文嘅同學，我哋就會係 base 啦。其實就最簡單就係 base times 你個 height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如果乜都唔搞嘅時候咧，咁其實我哋如果用代數符號去表示咧，咁我哋就係 V 等於 base area 啦。咁因為佢係 area 嚟嘅，所以我哋就會 A 啦，再乘翻呢個 H。咁 V 就係 AH 啦。如果我哋中文嘅同學應該都係咁樣嘅代數符號噶啦。咁如果佢今日同你講啦喎，咁 V 就係 AH，咁即係唔使理佢啦，因為你都冇嘢計噶啦。V 就係 AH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將啲嘢加減晒嘅時候會點算咧？咁如果我哋而家計新嘅 V 啦，嗱我俾個 V1 佢啦。咁 V1 咧究竟會係乜嘢咧？V1 會係乜嘢？咁 V1 咧就係其實我哋就會將我哋個底面積，即係底半徑嚇，我哋記住今日係底半徑。咁半徑係點嚟嘅咧？半徑同面積有乜關係咧？咁我哋半徑同面積咧，我哋就要將呢一度嗱，如果上一個我哋條公式咧都要將佢講開啦。咁呢個半徑咧，其實因為佢係圓形嚟噶嘛，所以你個面積咧就係派乘以 r， 即係你半徑啦，平方再乘 h 嘅，所以你個 v 咧真正係等於呢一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要將佢 V1 啦變大咗咯喎。咁變大咗咧，你個 r 咧就唔係正常嘅 r 啦。因為你多咗30%，其實就係1加咗30%。記住變大咗幾多，你都係1加幾多嚇。咁1加30% R， 然之後再 square 咗佢，再二次方。記住啲括弧一定要加嘅，然之後再乘翻咧，我哋個高度係少咗30%啦。咁所以如此類推啦，都係1減嘅30%，多就加，少就減。咁樣呢度冇二次方啦，咁就咁乘翻 H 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計啦喎，咁 V1 咧其實就會係等於派再乘翻1加30%就1.3啦，1.3 R 二次方再乘以0.7個 H， 咁你就會計到咧，咁派咧就會係等於1.69個 R 二次方啦，再乘翻0.7個 H 嘅。咁你1.69乘0.7，我哋而家要計嘅就係1.69乘0.7。咁你就會得到嘅係1.183啦。咁派 R 二次方 H， 咁我相信同學仔都已經望到個答案係幾多啦。咁你而家計到，比起原先我哋就咁派 R 二次 H 咧，係多咗1.183㗎。所以我哋個面積最後就係增加咗，我哋嘅體積咧就最後增加咗18.3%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完成啦呢條。